Hello，大家好啊！又嚟到咧 MY 高清談嘅時間咯喎。喂，姑媽媽，今日咧我哋好特別喎。冇錯，大家見到我哋嘅背景咧，就知道咧今日又係有特別嘅事情發生啦啊！咁大家咧見到咧喺我身邊咧就坐咗位嘉賓喺度喎，今日好開心啊！因為咧請咗咧Madam Lim 嚟到喎嚇，咁啊同大家打個招呼先。大家好，我係 Madam Lim。大家可能咧有機會喺 YouTube 咧都見過咧，即係 Madam Lim 咧煮嘢真係好有一手啊！冇錯，係多啊。指教。咁咧啊，今日我哋做啲咩咧，高爸爸？係喎，因為咧我哋知道咧，即係 Madam Lim 咧，佢咧係喺馬六甲嗰度咧，即係由細成長啦嚇。咁我哋香港人咧對馬六甲咧都唔陌生㗎啦嚇。咁但係咧，我哋對馬六甲嘅認識咧，可能就係雞場街啦，又或者係去紅場啦嚇，睇一啲荷蘭式嘅建築啦等等，係一個旅遊景點。但係究竟其實馬六甲對喺土生土長嘅馬六甲人嚟講，其實又係點嘅咧？咁我哋都真係好有興趣知嘅喎。係啊，冇錯啊。不如我哋分享下我哋啦，即係作為香港人啦，即係移居嚟呢邊啦，之前或者之後啦，對於馬六甲嘅印象係點先啦？好唔好啊？咁啊，不如我講先啦嚇。咁啊，即係咧我記得咧，我未嚟移居嚟馬來西亞之前咧，咁我就其實馬六甲咧對我嚟講咧都係一個好大嘅旅遊景點咯。因為通常咧啲人咧去親話馬來西亞嗰度玩啊咁樣咧，咁啊必定咧都會話去馬六甲啦。吉隆坡、怡保、馬六甲啊。係啊，有陣時可能吉隆坡仲好似係點講咧，好似點綴下咁樣嘅啫。可能都未，可能住一晚，其實都住喺雲頂添，唔係住喺吉隆坡添嚇。咁啊，即係跟住咧就會去其他地方啦咁樣。咁所以對我嚟講咧，即係馬六甲咧就係一個可能係比吉隆坡係市中心你一定要去嘅地方咁解。但係咧馬六甲就係必到嘅一個景點咯。係。咁我嘅印象咧，其實都同高媽媽差唔多啦，即係可能普遍香港人咧對馬六甲咧都就係一個嘅旅遊景點啊，有得遊船嘅，成日都見到咧喺旅行社啊嗰啲嘅行程入邊咧，都總有去呢個馬六甲海峽度有遊輪啦，有遊船都遊船河啦，咁跟住咧又食下當地嘅涼野菜啦，咁呢啲都係我一直記得嘅有印象嘅。咁但係頭先即係高媽媽講到啦，嚟咗馬六甲或者嚟咗馬來西亞定居之後咧，就有啲唔同嘅印象嘅。咁我講下其中一個咧，就係咧原來咧，即係我哋以前讀歷史嘅鄭和咧，即係原來對馬六甲影響非常大啦。咁呢個真係嚟到去到馬六甲嘅鄭和一個嘅博物館啊，冇錯，就先知道咁多。咁但係就究竟實際上歷史啊，或者呢個究竟生活係點嘅咧，即係其實係唔係好清楚。冇錯啊，咁所以咧我哋咧好開心啊，咁啊因為咧Madam Lim 咧其實咧就係我嘅好朋友啦，即係喺本地呢一度嘅華人啦嘅朋友嘅奶奶嚟嘅喎嚇，咁樣嚇，咁啊即係佢哋叫家婆啊，咁同我哋嘅稱呼有啲唔一樣嘅嚇。即係奶奶啦。係啦，咁啊即係咧問起啦，就話即係我哋都好有興趣咧，想知道咧馬六甲嘅生活咧，同譬如響吉隆坡啊，會唔會有咩唔同嘅咧嚇？咁於是咧我哋就訪問Madam Lim 啦，係啦，咁我哋不如問下先啦。咁我想問下咧，Madam Lim 你響馬六甲呢度生活咗幾耐啊？我喺度出世嘅。就喺度幾十年咯，喺度住。係咯，哇！咁就真係幾十年咯，喺度。咁你係你嘅爸爸嗰一輩，定係再早啲嘅即係人係嚟到呢一邊啊？我阿爸同我阿媽喺中國嚟嘅。我喺度出世嘅。OK。即都兩代。係啊。叫做係咪？兩代係啦，咁跟住佢嘅仔啦，佢嘅孫啦。而家我個仔啦，我個孫咯。係啦，4代啊已經。係啊，記下啲4代。咁係咪你一直喺馬六甲呢度生活，即係成長啊、讀書啊，甚至做工啊？係啊。喺馬六甲，我哋係住市區嘅。市區嘅。我哋咪住鄉村啊，鄉村就高遠啲。OK，所以一直都係其實喺馬六甲城市裏邊生活。城市入邊生活嘅。明白。咁你覺得喺馬六甲呢度即係譬如嗰個即係你細個嘅時候嘅生活啦，係咪喺城市裏邊都係好繁榮啊，好多人啊咁樣嘅咧？冇啊，嗰邊好少人㗎。嗰邊嗰啲城市都未起嗰啲高樓大廈。高樓大廈冇㗎，而家先有啊。即係所以以前細個嘅時候咧，可能見嘅都係啲比較係平房啊，即係啲地屋啊多啲嘅。鴨德屋都有。鴨德屋叫做咩？OK，鴨德
就係噏耷，就噏耷，即係好簡陋啦，係咪啊？即係簡陋嘅屋喺嗰啦。個攞嗰個椰樹嗰個葉嚟做屋頂嘅。哦，嚇係啊！啊咁真係自己搭嘅，係不過好密咪自己搭？嘅，自己落雨會揼嘅，自己唔會漏水啊？嗰啲啊，有時會咯。哦係講你揼唔好，佢都要流水㗎。嗯係咁樣嗯，嘅，係板屋嚟嘅。係咁會唔會有嗰啲高腳屋啊？有啊，都有㗎。有。係而家已經係越嚟越少見啊，嘅，因為你咩叫做繁華繁華啲啊？啦，繁係咪啊？華啲哦，要高樓大廈咁樣。冇錯冇錯。咁但係以前你哋生活嘅話，如果譬如要出入係行路咯，行路，OK，搭11號車咯。 11號車11號我哋知啦，呢個啊， 11號車全球都有11號車，係都有嘅11號車咯，冇錯咁樣行咯。哦，啊，冇車㗎，馬車路好少有車㗎。哦，原來係咁即係附近都會有啲地方嚟買日常生活嘅嘢啊，餐廳食嘢嘅地方啊，咁都喺附近。好少好少嘅。嗰班好少嘅，嗰班你食咩係自己屋企煮嘅，明白。出邊冇得買。不過嗰班嘅人個生活好辛苦啦。而家個人生活就好好多啦，好係咪啊？多好多。係。咁你細個嘅時候呢度你覺得印象裏邊多唔多遊客嘅咧？嗱，因為而家咧，即係我諗啦，馬六甲而家真係好出名㗎嘛，係冇錯即係你冇錯周圍見到都係遊客嚟㗎嘛。但係以前有冇嘅咧？冇冇嘅係嘛？冇㗎，除非係講話外國人飛過嚟啊先有嘅。不過嗰班嘅人啊真係好辛苦嘅，食都食唔問題。我細個嗰陣時，我食一碗雲吞麵2角錢啫。哦，而家一碗雲吞麵7、8扣，係咪啊？係啱。哇，好得意喎！即係我哋喺香港咧，即係例如我爸爸媽媽或者再上一輩咧，都係要雲吞麵咧嚟做一呢個就係漢堡包指數嘅朋友，雲吞麵指數啊！係啦，呢個係。一個細傭幾多錢嚇？係啊，因為我哋講以前都係咁樣噶，即係咧喺香港咧，即係都見證，即係俾我爸爸媽媽嗰輩啦，即係都係見證住嗰個物價嘅即係飛升啦。因為以前就係講緊你哋2角錢，我哋係5毫子， 5毫子即係都係5角錢，係啦。係咁咧，但係咧而家咧就唔得啦，當然係30-40蚊一碗啊。係啦，係辛苦喎！嗰班個人我生活真係好辛苦嘅，用腦力。而係。家個人係用腦用用努力，唔同啦唔係用勞力，係。啊，係。咁以前通常係做啲咩工作㗎？即係喺嗰陣時。嗰陣時咪嗰啲男人咧就喺嗰個叫做咩有船嚟啊，嗰啲入去挑嗰啲米一包一包50斤喎，一包50斤咁樣喎。哦，所以有好多就係喺呢個咁樣嘅工作嘅。紅屋嘅拉尾嗰度有船入嚟嘅。係。啊哦，咁係咪即係話其實呢一度都作為一個好，即係一個好繁榮嘅貿易港口咁啊港口咁樣係咪？啊好多貨船啊嗰啱啱啲咁樣嘅。係港口嚟嘅。哦。有船嚟，有賣攞去攞賣，有咩都係船你都可以去攞嗰啲，起碼係做粗工啊。即係搬運啊嗰啲就會比較多啲。係。係啊，咁呢個都係真係好符合我哋上次睇到個歷史館裏面嘅介紹，因為即係我記得上次講咧，自從鄭和下西洋之後，咁咧呢一度咧就係一個好蓬勃嘅一個嘅港口啊，咁所以變咗就有好多嘅貨船啊都會嚟到呢度。係啊，東印度啊嗰啲。起碼係喺嗰度嘅港口，起碼就喺佢而家個紅屋個拉尾，你哋去坐船去撩啊，咁就係喺嗰邊度。哦，所以嗰陣時嗰度應該好多人真係嚟從商業嘅，即係喺度買賣啲米啊。而家就變咗個旅遊景點咯。係啊。咁係咪即係話以往其實喺馬六甲咧都係有好多貨係運去馬來西亞全個國家周圍去，即係主要都係呢一度去運㗎啦，係咪？應該係咁樣啦，因為我哋睇到係人哋攞個米咁樣上去嗰啲鋪頭俾人哋買咁。明白。哇！咁以前都係真係好着重可能係勞力嘅工作啦，即係大家都係要用勞力啦去做嘢咁樣。而家唔同喎，而家過咗幾十年咯。而家起碼係用電腦啊，
係，哦同埋呢度都唔同咗啦，已經可能唔同咗即係喺紅變到細屋都係變成一個旅遊景點。係而家馬六甲好多嘅經濟來源都係來自旅遊業啦，係咁就好唔同啦，同以前。明白。咁但係住嘅地方咧，以前咧，即係你頭先話，我住嘅地方係直情攞啲係椰子樹啊，椰子嘅葉嘅葉嚟接自己嚟接嘅。哦，不過我哋係用嗰啲沙梨啊，而家係講好似落水啊，嗶嗶啪啪嗶嗶啊，嗰啲叫做咩啊？鐵皮。沙梨啊，鐵皮又叫做鐵皮啊。我哋係住嗰啲嘅，因為我哋喺市區嘛。係。咁係咪都係自己起㗎間屋？唔係啊，租房啊。哦，租嘅。租房啊，一間屋有幾個房，一個房係個錢係15蚊。一個月一個月租一個房啫。係入邊有幾家人喺入邊嘅。哦，即係其實一間屋裏邊住咗幾戶人喺度㗎啦。係我都似以前係咯，香港板屋嚟嘅，板屋而家係磚屋嘛，嗰位係板屋嚟嘅。係啊，我記得之前咧，即係咧高嫲嫲同高爺爺佢哋分享過咧香港嘅住屋咧，咁又係講到呢樣噶嘛，因為可能係一間大嘅屋，可能政府派嘅，然之後咧就要入邊咧就可能因為咧要睇下你有幾多個人嘅，咁佢就會去一間間咁樣去幫你即係分好咗，即係你呢戶人就住呢間，呢戶人就住呢間房咁樣。原來都有啲類似咁樣嘅嘢。有。但係當時嗰個嘅收入咧，通常一個月大約係幾多㗎？會有？好少啦，食都成問題咯。係啊，即係頭先你講住就15蚊一個月咁樣。定着嘅係15蚊啦，個度。咁但係如果做嘢咧，即係如果係打工，咁一個月大約有幾多錢收入㗎？打工啊，我都唔冇咩清楚。冇咩清楚，因為我知係好辛苦嘅。係。咁你嘅爸爸佢都要係日日都要出去做嘢㗎嘛？我爸爸係喺巴生做嗰啲司機計作證。哦，OK。都係幾十蚊啊，都係一個月幾十蚊。不過我哋食冇似而家個大魚大肉冇㗎。冇錯。食粥㗎，冇得食飯㗎。係。咁所以的確咧，以前嘅生活咧好辛苦嘅，嗰批個人好辛苦嘅。做粥唔使攞費事嘅，咁樣飲就得㗎啦。明白。咁但係直到咩嘅時候就開始有啲轉變咧？即係會唔會係啲工作會有唔同啊？定點樣你見到係有改變啊？改變啊！即是講有啲又點樣講啊？嗱，你住嘅地方嚇，你之前講嘅你住喺例如喺啲椰子樹葉搭嘅，咁跟住你搬嘅時候係啲咩原因會去搬咧？因為我哋咧大咗嘛，有做工咗嘛，咁樣變咗屋企入息就有多少咯。個環境改善咗啦。咁樣我哋就慢慢咁樣做去住嗰啲有磚嘅屋咯。咁就都安全好多啦。安全好多㗎。係啊，真係啊。咁樣啦，咁慢慢咁樣一味慢慢爬上嚟咯。係啊，真係上游咧，要向上慢慢游上去啊。即係所以咧，其實咧，即係老一輩嘅嘅人咧，其實佢都真係要好努力。即係或者係，我覺得都係一家人去奮鬥咯。係可能係即係我媽媽挑嗰個。而家叫做水餃啊，一碗一碗嘅。係。嗰陣時2個公細個薄薄咁樣，2個5針。入邊有菜脯啦，有嗰啲甜醬啦，有辣椒啊，咁樣挑去賣咯。即係所以你嘅爸爸就喺巴生嗰邊做工，跟住咧媽媽就喺屋企呢邊咧就可能做一啲嘅即係小嘅，即係可能自己整一啲嘢食啊咁樣攞出去賣咯，挑出去賣咯。其實真係好似香港以前老一輩嘅，因為咧即係我哋聽翻即係以前嘅人咧都係可能係有爸爸出去打工，跟住媽媽可能咧就接一啲嘅手作仔翻屋企嗰度做咁樣嚇，咁即係小朋友咧大家都要一齊咧全民參與咁樣，個個都去做咯。所以我哋都慢慢喺嗰陣時識嗰陣時啊，差唔多都有8、9歲咁樣，個俾個雞鴨自己去劏㗎。出邊冇得
湯啊，自己屋企自己做嘅。我8歲我就可以搏凍藝人。 8歲，我哋高哥哥就啱啱8歲啦。咁啊，佢生嘅雞都好少見嘅，其實。係啦，冇錯，即係走地嗰啲雞係冇。係啦，我諗可能對上一次見咪就係去玲瓏咯。係。我哋去即係去馬來西亞上面玲瓏嗰邊咧，咁就見到走地雞咧嚇。哦，平時佢哋見嗰啲通常都喺台面㗎啦。喺台面啊，哇，唔係啊，台面斬件咗。唔係啊，我哋自己去做嘅喎。係啊，係劏雞、劏鴨、劏鵝，自己去做嘅。係啊，所以就唔簡單，唔簡單，即係細細個就已經但係照顧就自己啊。造就咗大廚咯，所以嚇，即係咩都冇錯煮嘢食就係由細到大係啦，冇錯。愛學啦，係啊，即係寫詩中咯。好嗱，不如我哋咧傾到呢度先休息一陣好啊啦。我哋咧 OK 聽聽大馬小知識嚇，跟住咧我哋再翻嚟同 Madam Lim 傾下偈啊。一陣見。 OK，真能見。大馬小知識。大家都知道馬來西亞首都係吉隆坡，但係你知唔知道吉隆坡呢個字嘅意思呢？吉隆坡呢個名係由馬來語 Kuala Lumpur 而嚟嘅，意思係沼澤嘅河口。因為響吉隆坡呢個位置原本有一條小河叫做 Sungai Lumpur，而當地嘅馬來人就將巴生河 Klang River 同埋俄麥河 Gombak River 匯集嘅地點稱為 Kuala Lumpur， 所以吉隆坡真正嘅中心點唔係吉隆坡塔，唔係 KLCC， 亦都唔係雙峰塔，而係巴生河同埋俄麥河嘅交匯之處。依家嗰度有一間尖尾回教堂，係吉隆坡歷史最悠久嘅回教堂。大家可以去參觀一下㗎。其實吉隆坡名字嘅由來有幾個唔同嘅講法嘅，但係無論邊一個先係真正嘅由來，吉隆坡響馬來西亞甚至全球嘅地位都係無法被取代㗎。爸爸你好叻啊，咁都知嘅。好啦，又翻嚟咧，我哋第二節嘅部分啦嚇，咁咧繼續有阿 Madam Lim 同我哋一齊去傾下偈啦。好啊。喂，頭先咧我哋咧即係喺休息嘅時候咧都有傾開偈咧，就講開一個咧嘅都市傳說。都市傳說冇錯啦。咁啊，試完頭先咧，我哋講開咧話啊，頭先 Madam Lim 話咧，以前嘅屋咧真係會用啲椰子樹嗰啲嘅葉咧去整噶嘛，咁樣嚇。咁啊，跟住咧係整屋頂啊，係咪嚇？咁跟住咧，佢就講開咧有一個嘅都市傳說咧，就係話咧，即係因為我哋都有聽過，或者喺我哋個 channel 裏邊啦，都有啲觀眾咧都會留言咧，就話啲人啊以為我哋啊住喺樹上面㗎，係啊，以為馬來西亞咧啲人咧係住喺樹上面咁樣嚇。咁我哋啊即係求證一下啊，係咪真係咁嘅咧？或者係咪真係有其他人都咁樣覺得咧嚇？係啦，咁啊於是阿 Madam Lim 咧就分享咗一段往事俾佢聽下啦。係，你可唔可以講下之前係發生咩事咧？之前係講有一個朋友咯，喺台灣嚟嘅。佢講，因為同我哋好熟咗嘛。後尾佢就講：我頭一擺兩我嚟馬來西亞，我好驚。我講你驚乜嘢？佢講我驚我住喺個樹上邊喎。佢講我講嚇邊度有？佢講我嘅公司台灣嘅公司我。嗰啲同事唔會嚟喎，佢驚喎咁樣啊！佢講話我啱啱落咗飛機啊，我嚟到馬來西亞，我落飛機啊，我睇到有高樓大廈，我安心喎，我係咁樣講喎。我睇到我聽到我都好笑喎，有咁樣嘅咩？我講我都未見到啊！我講原來係咁樣。呢個係你幾多年前啊？30啊？30幾年有咯，30幾年啦，係咪啊？原來呢個都市傳說就係咁樣嚟嘅，好笑真係。係啊。但係即係阿 Madam Lim，你以你所知道咧，係咪真係以前係有人住喺樹上面嘅咧？喺馬來西亞？我都冇咩清楚，我都自己都未見過，係聽講。即係呢個傳聞咧，仍然都係傳聞。就算係當地人都係一個傳聞，係咩有咧？有啲咁嘅嘢咩？我都未見過。我都未見過啊！會唔會可能係一啲譬如
即係曾經譬如喺馬六甲呢度生活啦，有冇聽過佢？你未見過啦，有冇聽聞過啲人係住喺樹上面咧？有喎，咁我聽佢哋講喎，冇屋住係講咩啊？講客話嚇，你講點樣講啊？啲意思就係講冇屋住咧，就住樹上邊啊，冇得用氈嚟冚咧，就用嗰啲樹葉嚟冚喎，咁樣啊！嗰啲老人家咁樣唱喎，我都唔知啊。哦，即係好似我哋香港咧，即係譬如話你唔好亂咁出去，有冇拐子都捉咗你啊？即係之類咁樣，即係你唔乖就要瞓樹上面㗎啦，咁樣係咪咁嘅意思啊？哦，係咯，喺講冇被冚就攞嗰個樹葉嚟冚做被咯，咁樣。冇屋住就住樹上邊咯。至到而家都唔知。即係其實真係冇見過，亦都未見過係佢哋係咁樣講嘅，老人家係咁樣講嘅咯。明白。咁會唔會有可能係呢度嘅原住民啊？係咯，即係可能係之前咧，其實可能真係大家知道啦，即係馬來西亞嗰個綠化好厲害啦，好多樹啦嚇，好多樹嘅，真係都要避開啲動物啊，係要生活啊，咁可能樹上邊都有個選擇。咁但係咧，即係到而家嚇，我哋都仲未揾到有目擊證人啦，即係究竟係咪真係？真係住喺樹上邊？但係呢個傳聞咧，睇嚟咧，傳聞嚟嘅，唔係淨係香港人知啦。頭先 Madam 點講佢台灣朋友咧，台灣人嚟啊，一樣有呢一個咁嘅感覺嚇。係啊，而令佢安心嘅咧係高樓大廈呢個先，我覺得好得意啊！冇錯啊，係啊。咁同埋咧，即係我覺得咧，其實響即係都可以睇到咧，就係咧，其實我發覺咧，喺香港啦，同埋喺馬來西亞咧，可能嗰個嘅生活嘅，雖然我哋係隔好遠啦，係咪先？同埋以前咧，就算70、80年代咧，嗰個資訊都唔係咁發達、咁流通噶嘛。但係咧，嗰個生活嘅模式，我覺得都有啲似嘅。即係譬如可能就係大家都係會比較嗰個工作啦，可能係從事勞力嘅多啲啊，又或者可能住嘅地方啦，都係比較簡單啲啊，係嘛？咁啊，即係都比較生活係困苦啲啊，咁樣咯嚇。咁啊，慢慢咁啊轉型。係咯，慢慢轉咯。而家我哋馬來西亞都唔同咗咯。係啊。咁啊，係咪即係呢一度咧？而家你見到就越嚟越多嘅遊客啦。多，而家馬六甲好多遊客咯。係咪多咗好多人啊？即係同以前比較，而家多咗人多好多。而家塞車塞到好犀利啊。係。第日子我哋都冇出門㗎，通通都係外玻璃嘅，外國嚟㗎。到處嘅人嚟啊，咁樣好塞車啦。係，明白。因為馬六甲咧都係一個好出名嘅，即係世界文化遺產嚟㗎。係啊，即係國際知名㗎。咁我都揾過上網啲資料咧，都講咧，即係咧馬六甲咧係一個咧非常之歷史悠久啦嚇。咁同埋咧，即係喺全世界嚟講咧，都係一個好出名嘅一個旅遊嘅城市嚟。係啊。咁我想問下咧，咁你之前話咧，你哋細個咧就用11號車啦，係咪嚇？咁啊做呢個交通工具啊，即係行路啦咁樣嚇。咁我想問下，你有冇學過揸車啊？有啊，都有學係咪啊？有。OK， 即係所以你曾經都有用過車去代步嘅。有。明白。果然咧揸車咧係喺馬來西亞必備嘅技能嚟嘅，必備嘅。即係咧，因為咧喺香港咧，真係譬如可能我哋嘅爸爸媽媽咁樣啦，佢哋真係到佢哋依家佢哋都冇接觸過車，即係冇揸過車。會自己揸車咯。唔會考車牌咁樣。摩多都有啊，摩多。哦，連電單車都有。揸摩多。因為我先生做生意啊，我去銀行啊，去咩啊，我去咯。帶我鬥記去讀書啊，咩啊都係用摩多嘅。車小朋友讀書都係用呢個嘅電單車咁樣。係。所以真係好犀利啊！我覺得馬來西亞人，因為咧佢哋係細個就識得揸語言啦，係啊，跟住揸車嘅技能啦，係啊，即係全部都係好似與生俱來咁啊。係啊，冇法咯，因為你都可以靠自己嘅喎，去學咯。而家食到咁老就又去學咯，係咁啊！唔同階段有唔同嘅嘢去學習，咁都係好玩嘅，我覺得。係啊，自己要自己即係個心境啊，即係唔係淨係覺得嚇，即係滿足於而家係嘛，即係都會願意接觸新嘅事物啊，去試下啲唔同嘅嘢啊，呢個都冇緊要啊。明白。咁而家你譬如咧，而家嘛退咗休啦，係咪？小朋友都大晒啦，咁出晒身啦。咁而家嘅話，你又會有啲咩嘅？即係以往忙工作啦，咁你而家退休生活有啲咩嘅活動嘅咧？通常我有跳排湖，
我有學唱歌，自己唱自己聽啊。係啊，而家又去嚟咩？要啲咩啊？哦 YouTube。YouTube 啊，係啊，呢個咧我哋咧之後咧都會再訪問阿 Madam Lim 咧，咁佢係有一個嘅飲食教大家煮嘢食嘅頻道嚇，冇錯咁啊呢個我哋下次再講嚇，咁因為咧係非常之厲害嘅一位大廚啊，冇錯啊，係啊，所以咧即係而家退休嘅生活咧就可能係去跳下舞啦，唱歌，係啊，同啲朋友一齊去玩下咁樣，明白。咁好開心啊，係咯，即係都係一個幾悠閒嘅退休生活啊。係咯。咁你覺得馬六甲呢個地方咧適唔適合退休人士嚟呢度咧？退休人士係啦，即係喺呢一度退休好唔好啊？唔再做工嘅人，如果嚟呢度住喺馬六甲，住喺度好唔好咧？你覺得？睇個人咯，睇個人啊。咁你自己就你就中意嘅啊呢邊？我啊，係咯，我 OK 啊。點解咧？點解你覺得呢度好咧？邊度？馬六甲係個因為好舒服啊，即係譬如個天氣啊，定係舒服有壓力嘛？有熟嘅地方。自己個國家嘛。係啊，冇壓力嘅，舒服。明白。係，因為咧好多香港朋友咧，即係佢哋都會諗緊退休嚟馬來西亞，咁馬來西亞都好大啊嚇，去檳城好啊，去我哋住賽城啦，沙巴寨啊啦嚇，馬六甲都係一個選擇啊，即係 Madam Lim就覺得呢度都係唔錯。同埋咧，我見到可能咧係譬如喺馬六甲呢度咧，即係佢哋都有高樓大廈啦，但相對咧嗰啲屋嘅密度係冇咁高嘅，即係比起我哋住吉隆坡嗰邊咧係冇咁密嘅。咁所以我覺得咧，可能咧如果退休嘅話咧，呢度都幾適合啊，因為比較視野開闊啲啊，係唔係話全部都密質質嘅高樓大廈？係啊，有空間啊，有空間啊，係咯。啊，你去海皮又好近，你去索邊又好近，咩嘢都 OK 嘅。係。冇咁複雜啊！呢度馬六甲冇咁複雜。即係但係生活嘅嘢又已經有晒啦，可以好容易揾到咁樣。啊，係咯。係喎，呢個都勁。咁你會唔會揸住架車周圍去馬六甲度玩下㗎？而家我冇揸咯，20幾年咯，冇揸車咗。係因為 Auntie 有柴可夫司機啊，唔使自己揸，就係 Uncle 啦，咁所以佢唔使自己揸車啦。冇啊，我去邊度我哋就兩個人都去咯。去邊度兩個人都去咯，唔使咯。係。咁你哋會唔會喺馬來西亞裏邊自己揸車玩㗎？有啊，都有㗎，係咪？有。會去邊度玩啊？邊度玩啊？係咯。點樣講啊？食一樣嘢啊，去到好遠啊，好遠啊！啊，揸車去啊，都去7-8個鐘啊！哦，為咗美食可以去到係啊！食一味菜會唔會啊？啊，食咗菜翻嚟就翻嚟咯，翻到馬六甲屋企差唔多11、12點。哦，真係即日啊！一日來回啊！啊！哇！哦，哇！親身體驗到咩叫做為咗食嘢可以去到幾陣？7-8個鐘係去到好遠喎！好遠咯！檳城嗰邊都差唔多。去嗰個咩嘢啊？叫做講唔出而家呢個名我唔知邊度。7-8個鐘應該都真係咯，係應該要好遠喎！朝頭早啊10點就開車，就去到夜晚11、12點先到屋企。為咗去食一個海鮮。哦，哇！對食嘅要求啊，係啊，冇錯，可以睇得出，即係大廚對於美食嘅執着嘅。係啊，所以我哋下一集咧，我哋咧會同阿 Madam Lim 傾下咧，就係佢對飲食咧一啲嘅睇法喎。因為咧，即係頭先都提過啦，阿 Madam Lim 咧有一個佢自己嘅 YouTube 嘅頻道啦，咁叫做 Red Chopstick 啊，紅筷子係咪？係。啊，咁咧就有一啲佢嘅。即係煮嘢食嘅一啲嘅教學啦，咁啊大家見到咧，唔係我哋嗰啲即係6杯麵煎隻蛋㗎，整盤菜啊等等啊，咁呢個杯麵係我嘅極限嚟嘅。極限啦已經，咁我哋就梗係跟阿 Madam Lim 偷下師啦嚇。冇錯。咁所以咧，我哋之後咧，我哋會繼續咧會同阿 Madam Lim 傾下關於食啊飲食嘅文化啦嚇。咁今日我哋傾到呢度先。好，唔該曬 Madam Lim，我哋下次再見。高媽媽、高爸爸。OK，多謝多謝。唔好客氣。好，我哋下次再見。拜拜。拜拜。鍾意我哋馬拉谷 Family 嘅影片，記得訂閱我哋啦！多謝各位。